其實究竟胃癌有啲咩嘅手術選擇咧？即係由全胃切除啊，定係有呢個部分胃切除啊？同埋乜嘢嘅病人係適合做手術嘅咧？ OK 嗱，首先就好似頭先張醫生講，我哋係分究竟佢係一啲初期嚇，定係一個去到一個局部性嘅範圍，我哋係需要做大手術。嗱，如果講翻最初期嗰啲咧，就係嗰個瘤係好局部性嘅，淨係停留喺個黏膜。咁點解會講到呢樣嘢咧？因為喺佢淨係局部性喺個黏膜嘅時候咧，佢擴散去附近淋巴結嗰個風險咧就好低啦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個內窺鏡嘅微創嘅技術咧，中文個全名我哋叫做內窺鏡黏膜下剝離術，就好似人哋片皮鴨咁樣批咗塊皮出嚟，就喺個胃部呢一度，即係你見係好多浸嘅。咁咧其實淨係將譬如表面嗰塊嗰個黏膜咧，用內窺鏡嘅方法咧批咗出嚟。咁如果當佢係一個好早期係局部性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考慮做呢樣嘢。但係當譬如話頭先張醫生講到啦嚇，佢唔係淨係喺表面呢一個黏膜嗰度，佢食到出去越嚟越深嘅時候咧，變咗第一我哋批唔到，第二就係咧，因為嗰個去到嗰個情況底下咧，嗰個瘤佢喺附近嘅淋巴擴散機會嗰個風險就變咗起碼3-4成以上。如果我哋淨係批咗佢，咁你咪剩低好多啲未切割嘅淋巴結，咁就會個手術唔足夠嘅。咁變咗喺嗰啲情況咧，就要做大手術去將部分嘅胃或者全個胃切走。咁去到你問究竟我哋係切走部分個胃定係全胃切除咧？其實就好睇嗰個瘤有幾大，同埋個位生喺邊個位置，就係所以要用呢個去顯示俾你睇嘅。嗱一般如果我哋睇翻手術啦，我哋通常分2大類啦。起碼咧，即係你話最細嗰個切胃手術咧，就係講緊係喺呢個位同埋呢度位咧，就去打橫切除佢，咁就留翻上邊嗰 part 嘅胃。咁呢一個咧講緊係一個切走起碼7至8成嘅胃㗎啦。咁個原因其實咧就係因為我哋要咁樣切法，跟住咧就先將佢個胃附近嘅淋巴結咧，全部攞走晒咧，先至叫做一個清嘅手術。明白。咁所以點解一切就要切咁多就係咁解。咁好啦，咁邊啲case 係適宜咁做咧？如果佢個瘤咧就係生喺近後面呢啲位嘅，或者呢邊呢個胃大彎呢啲位嘅，咁就可以考慮唔需要切晒成個胃。但係尤其咧個胃咧就好難醫嘅，因為咧嗰個胃小彎咧好短嘅，同埋好近呢個食道口嘅。如果嗰個腫瘤咧生得喺呢一邊嘅位置，近多少少嗰個胃嗰個食道口咧，變咗我哋醫生都冇辦法，冇得揀就要全胃切除嚇。有時佢生得高啲近呢啲位，我哋都要全胃切除嚇。不過即係大部分嘅胃癌啦嚇，以我所知咧，大部分都係喺呢一邊嘅。明白。大部分係嚇，咁所以亦都就變咗個胃癌咁難醫，就係因為佢就算佢喺呢啲位，佢生大少少、高少少，已經搞到我哋要全胃切除。係啦嚇，咁樣。都要視乎嗰個腫瘤嘅大細而去決定。咁但係有冇話係邊啲患者適合做手術？定係基本上胃癌患者所有都可以做手術？嗱，其實第一件事就係我哋要睇下佢個身體狀況。佢適唔適宜或者承唔承受到一個咁大嘅微創嘅手術，同埋即係一個咁耐嘅手術去切除呢個咁大嘅器官啊咁樣，咁同埋要考慮到佢個麻醉嘅風險，咁大部分病人都適合嘅，咁其次咧就係頭先講到嗰個瘤我哋切唔切得走，因為咧又用翻呢個啦，因為咧其實咧喺我哋講緊切胃嘅手術裏面咧，切走個胃咧唔係一個非常之困難嘅動作嚟嘅，咁我哋講緊淋巴結啦，因為淋巴結咧我哋分2層嘅，第一層咧就係喺個胃小彎呢度貼住個胃嘅嗰啲淋巴，咁第二針咧就係我哋要切埋先至要清嘅，第二針咧就係喺後面個大動脈面頭嘅大血管啦、肝臟動脈同埋脾臟胰腺動脈上面嗰啲大血管上高嘅淋巴結，咁嗰啲就係好似走鋼線咁嘅，我哋做手術就好似啱啱喺個血管嘅面頭去批起嗰啲淋巴結，咁批深
少少就流大血㗎啦。咁嗰個先係難度。咁我哋要知道咧，就係手術前點解話要做掃描，或者有啲病人要做內窺鏡、超聲波咧，就係要睇下有冇個瘤去侵蝕住呢啲大血管，令到我哋切唔到，或者會唔會嗰啲淋巴結又係真係生到大到，或者侵蝕落去呢啲血管或者器官，令到我哋切唔走嘅嗱。咁如果我哋手術前做一個掃描，徹底睇清楚，排除晒呢啲嘢啦，咁嗰啲病人就可以做咯。